晴晴瞓咗啦，你幫我睇住佢啦，我沖涼啦。OK。小魔怪醒咗啊！咁快，等我一陣啦。自從做咗媽媽之後，連洗頭嘅時間都唔夠。好彩有呢兩支無泡泥霜洗頭水，洗髮、護髮、頭皮 SPA 一次搞掂，唔使起泡都洗得乾淨，仲可以深層清潔頭皮，冇晒油粒粒嘅感覺。如果頭髮乾燥、經常打棘嘅話，就可以用呢支 Mousse 版，含有5種海草精華，補充水分，令髮絲持久滋潤，就算到夜晚都唔會毛躁。如果想髮絲順滑，唔想個頭扁晒嘅話，就可以用呢支 Smooth 版。裡面含有玫瑰泥以及10種植物精油，可以減少染燙損傷，令髮絲順滑有光澤。佢仲有玫瑰嘅草本香氣，聞到都覺得自己 elegant 咗啊！Coconut Clay Cream Shampoo 全港萬寧都有得賣，有興趣嘅大家記得唔好錯過啦！